Hello 大家好啊！我就啱啱喺呢個沙田駕駛學院度畢業啦。咁我就考自動波斯加車嘅，同埋我係呢個持續進修基金課程嘅。咁所以就想拍條片呢，分享下即係我當初由入學去到畢業中間嗰個心路歷程係乜嘢啦，同埋呢個課程我都讀咗一段時間，即係我都想分享下即係呢個課程嘅注意事項係啲乜嘢啦，同埋點樣可以少啲中伏啦，因為我喺課程之中都中過唔少伏嘅。咁我第一樣嘢想 share 嘅係我成個課程讀咗幾耐啦。咁我由上年2025年嘅3月開始，我就上網報名想 join 呢個 course 啦。但係填完 form 之後，佢就話俾我聽冇位啦，即係就派咗我去啲咩候補位咁樣嘅。咁我就一直都冇理佢咁嘅。咁去到7月就忽然間同我講話，誒開始有位咯喎，咁你可以申請入學咯喎。咁我當時就即刻申請咗入學啦。咁搞完一輪手續之後呢，佢就安排咗9月2號呢，就運輸署就可以有個筆試個時間俾我啦。咁我當日考完筆試 pass 咗之後呢，佢又即刻安排咗運輸署個路試個時間俾我啦，就係排5個月之後，即係今年嘅2月嘅。咁好好彩啦，我讀完啲課程之後就一 take pass 咗啦。咁我就考呢個牛皮沙線嘅。咁就之後呢，2月11號之後就放農曆年假嘅。咁我放完農曆年假呢，先攞到個車牌嘅，即係嗰個 P 牌啦叫做。咁就先至可以開始到剩低嗰啲課程啦，同埋考試啦。咁要完成晒即係完成埋駕院嗰啲畢業考試同埋畢業路試呢，先可以申請呢個持續進修基金嗰個資助嘅。咁我就喺呢個3月尾左右啦，就完成晒啦。咁就喺4月，我就4月頭啦左右啦，我就開始去申請呢個持續進修基金啦。咁去呢個辦事處度申請，網上申請嘅當時是係。咁就大概1星期左右就批咗啦。咁佢就話俾我聽，5月7號呢就可以發放啲資助金俾我啦。咁依家拍緊嘅時間係未到5月7號嘅，但係佢就個網就寫話5月7號就可以俾到錢我咁樣咯。咁另一樣嘢就係個費用啦。咁佢個網度已經寫咗啦。佢嗰個持續進修基金呢，你本身你就要俾19,000喺個課程費用嘅，跟住再加2,200係租車費用啦，同埋啲運輸署申請呢樣嗰樣嗰啲咁嘅雜費啦。咁就大概係22000蚊左右嘅。但係呢，當初我就因為去到學期中期嗰陣呢，我覺得我自己嗰啲表現未如理想呢，咁我就補咗幾堂鐘嘅，去呢個學車檔度補鐘嘅，當其時係咁，我用咗大概3300蚊左右，所以我成個學車嗰個費用呢，就係25000幾嘅。咁但係學完之後，政府就會資助翻大概14,000蚊俾我啦。咁實質上我俾嘅大概就係11000幾咯。咁但係我響考到車牌之後，我就有買呢個金牌路路通嘅課程啦。咁呢個課程就差唔多1,600蚊嘅。咁如果要加埋呢個1,600蚊嘅金牌路路通課程呢，我大概 total 係使咗13,000蚊左右嘅。咁呢個持續進修基金課程呢，就總共分為3個部分嘅。咁第一個部分呢，就應付運輸署嘅筆試啦，即係你要熟讀呢個道路使用者守則，然之後就去考試啦。咁第二個部分呢，就係應付呢個運輸署個路試啦。咁第三部分就係駕院自己入邊嘅畢業考試。咁嗰度有分筆試同路試嘅。咁但係如果你唔係持續進修基金課程嘅話呢，你完成咗頭一二部分呢，就完成晒㗎啦。係持續進修基金課程呢，你要 claim 到政府錢呢，你就完成埋第三部分咯。咁我講咗筆試先啦。咁我大概當初有1個月時間可以做準備啦，但係我冇用足晒嘅。我就考之前2、3個禮拜先開始温書嘅。咁我就2、3個禮拜之前就開始刨呢個道用者使用者守則啦。但係我由第一頁開始睇，我就覺得好悶啦，所以我 suggest 咧大家咧睇咧就重點睇得㗎啦。咁有幾課特別重要嘅就係第5課同第8課咯。咁第5課就係
嗰啲所有駕駛人須知嘅事項啦，咁就呢個都考得幾重嘅。同埋第八課就係呢個道路語言咯，即係所有交通標誌係咩意思，佢都寫晒落去咯。咁呢個你其實係要背晒嘅，因為佢呢個筆試入邊咧，總會有幾題咧係齋考你啲交通標誌嘅。咁如果你背咗嘅話，就好快可以答到嘅。咁你温咗呢兩課之後，其實我覺得其他可以 skip 咯，或者好快咁立完就算咯。咁你就立完之後，你就直接做呢個學車王 app，你就 download 即係喺 iPhone 或者 Android 啦，就 download 一個叫學車王 app 啦。咁入邊就有啲免費嘅模擬試題俾你做嘅，咁就有幾百題咁樣嘅好似。就我當初就係即係翻工又督下，放工又督下咁樣，跟住之後如果做錯咗咁樣就又温翻個道路使用者守則咁樣咯。咁其實做幾次就熟㗎啦。咁然之後就最後咧就做佢駕院派俾我嗰本筆試練習啦。咁一本好細本嘅嘢嚟嘅，有幾百題咁樣嘅。咁我大概都做咗一次又温咗一次左右啦。咁就去考試。咁就考完之後就過一段時間啦，就駕院就 send 咗 message 過嚟話考試合格咁樣啦。咁我記得嗰陣係如果駕院嘅學生就可以考完就直接走嘅，咁啊等 message 嘅通知嘅。咁如果唔係駕院嗰啲就好似要坐喺度等通知咁樣嘅。咁係咯，成個過程都好快嘅。咁考完筆試就即刻進入咗第二個部分，就係呢個路試啦。咁第一樣嘢咧就我其實嗰陣遲咗做嘅。第一樣嘢要做咧就係申請翻個學牌。咁咧就有兩個方法嘅，你就可以去運輸署自己申請咧，就好似即日就拎到嘅。咁然之後你或者你懶咧，你就可以去呢個駕院幫你搞咁樣嘅，但係佢好似要成3-4個禮拜先幫你搞到嘅。但係時間充裕嘅話就冇乜所謂啦。咁另一樣嘢就係當初就 join 咗個 Facebook 嘅學神 group 啦。咁嗰個 group 就好熱鬧嘅。join 完之後就發覺好多資訊睇嘅，所以我都非常之推介大家 join 呢個 group 嘅。即係例如佢會話，即係當日個路況係點啦，之後又話自己點樣 pass 啊，點樣 fail 啊，考到幾多轉啊，或者邊個補鐘師傅好啊，邊個唔好啊咁樣。好多資訊睇嘅個 group，所以學車我覺得都係最好 join 個 group 去留意下多啲資訊咁樣咯。咁我嗰陣就大概係考試前2個月啦，就開始上堂嘅。咁就嗰陣阿 Sir 同我講咧，因為我係持續進修基金咧，所以即係會計算嗰啲出席率啊。所以咧，我嗰啲理論課咧一定要上足嘅。咁如果你唔係持續進修基金咧，你其實係可以唔使上嗰啲理論課都得嘅。咁但係因為我唔係啦，咁所以我就一定要join 晒啦佢咁啦。咁當初阿 Sir 就一次過咧，佢就派足晒所有堂嘅時間俾我。我就當初我發覺好似係有啲係唔均勻嘅啲時間，即係有啲可能係有一個禮拜係完全冇堂上咁樣嘅。所以都 suggest 大家咧即係阿 Sir 入完機之後咧，咁都核對下嗰啲上堂嘅時間，睇下會唔會有啲時間係太疏，有啲時間就太密咁樣咧，或者有啲時間撞正你唔得閒去咗旅行咁樣，咁你要檢查下咯。如果有即係唔啱時間嘅話，就盡早通知阿 Sir，因為其實駕院啲阿 Sir 都要教好多學生咧，佢唔係騰空到好多位出嚟啊！即係尤其是我個阿 Sir 係日日都 full 咁滯嘅，所以如果係時間唔啱嘅話，就盡早講咯。咁另外就係課堂安排啦。咁其實呢樣嘢因人而異嘅，不過都有個共通點就係去到考之前最好上翻密啲咯，同埋你考嗰個時間係幾點咧？我建議就起碼有後期有幾堂係上翻平日嘅幾點嘅，即係例如你考12點啦，咁最好咧考之前嘅嗰幾日咧上翻平日嘅12點啊，咁等你就知道12點嗰陣多唔多車，主要係咁
咁我呢個就係我個課堂安排啦。咁可以 for 大家 reference 嘅。咁有幾個時間點嘅。咁第一個時間點就係考之前1至2個月啦。咁就其實唔使上咁密都得嘅，一個禮拜一堂都 OK 嘅。不過嗰陣我有啲堂呢，我就上咗平日嘅下晝咁樣嘅。咁到後面我發覺其實唔需要特登請假上啲前期啲堂嘅。其實前期啲堂可以調晒去平日夜晚或者星期六日上都 OK 嘅。因為其實前期學嘅嘢就係對架車個基本操控咯。咁但係呢啲嘢呢，就唔使特登揾個時間上，即係揾個 3D 嘅時間上同埋練習都 OK 嘅。尤其是你要翻工翻學嘅話，即係我 suggest 啲假呢，最好係留嚟即係就嚟考車嗰幾日去放會好啲咯。咁另外就係考之前1個月啦。咁呢段時間就開始緊張啦，我就建議一個禮拜上翻2堂，即係上翻密啲。咁等你可以維持揸車嘅感覺。因為假設你考之前1個月，你忽然間中間有10日冇上咁樣啦，你有機會嗰個揸車嘅感覺甩咗嘅。咁就我覺得就唔係咁好咯。所以就係咯，要開始上翻密啲，同埋唔好斷太耐啦。咁另外就係考之前嗰1至2個禮拜呢，就可以開始上翻呢個獨立訓練同埋模擬考試啦。咁尤其是模擬考試就越後上就越好嘅。因為你去到後期呢，你先至對車嘅操控熟啲呢，咁先至比較 ready for 去考試。因為你上呢個模擬考試呢，阿 Sir 係唔會提你嘅，淨係好似一個考官咁樣呢，去叫你揸去邊揸去邊咁樣嘅啫。咁呢樣嘢就你去到後期，你先至會可以喺冇阿 Sir 提嘅情況下呢，你都可以即係完成到咯。咁另外就係即係上完模擬考試得，咁阿 Sir 就會評價翻你啦，即係你有咩不足啦。咁呢樣嘢係對考試好有幫助嘅。所以 suggest 就即係越後上就越好咯。咁另外就係考試前嘅2、3日左右啦，我就 suggest 係每日上堂嘅。即係等你可以冇咁驚啊，冇咁緊張。因為其實你每日都上堂呢，咁就對比起你斷斷續續咁上呢，你會冇咁緊張。因為考試本身已經係好緊張，所以同埋你要最好即係後期呢，上翻平日嘅上晝或者下晝。因為平日上晝下晝呢，先至真係比較似考試嗰個情況嘅。同埋你考之前嗰2、3日上呢，咁你就可以知道考試嗰陣嗰條線嘅路況係點啊。即係因為有啲時候呢，你平時兜嗰幾條線呢係冇整路嘅，但係有機會係你考試前嗰1、2日佢先嚟整路嘅。咁呢樣嘢就如果你考試先知嘅話，你又會覺得好突然。所以但係如果你考之前嗰2、3日又 keep 住上呢，咁你知道佢整路呢，咁就會冇咁緊張咯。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去到課程嘅中期左右呢，我諗你要開始評估下自己有啲位邊啲位係弱啲，或者有冇落後到咯。咁如果係有啲位係做極都唔識嘅，或者落後咗嘅，咁我建議就要開始補鐘啦。即係例如你去到課程嘅中期，即係大概考試前1個月都冇嘅時候啦。咁你應該要響嗰啲轉彎啊、油門控制啊，或者腳掣嗰個控制啊，都要開始掌握到㗎啦。咁同埋嗰啲誒推拉軚啊，都要開始熟㗎啦。即係如果呢啲基本操控呢都未去到開始熟嘅話呢，我建議就需要補一補鐘去補翻個進度會好啲啊！如果唔係呢，你去到後期呢，因為後期呢，阿 Sir 一定推你去學嗰啲危機意識處理嗰啲嘢。但係如果當其時你嗰個駕駛基本技術都未夠嘅話呢，咁你就會好辛苦，你就又要學危機意識啦。咁同時間你啲前期啲嘢個底啊打得唔好啦，咁你就會好辛苦咯。咁所以就如果響中期你發覺自己啲揸車嘅感覺都仲未好有嘅話，咁啊建議補多啲鐘咯，係咯。咁之後我就想講下呢個路試，即係乙部丙部嘅 detail 啦。咁我講咗乙部先啦。咁其實乙部相對上係簡單啲嘅。其實只要背足晒阿 Sir 俾你嗰啲口號啊、啲要訣啊咁樣，其實就應付到考試嘅要求㗎啦。咁
但係有一個位係我去到後期先知嘅，就係如果你落雨嘅話咧，即係你考緊月報嗰陣落雨嘅話咧，個難度係會增加咗嘅咯。因為落雨咧就會令到你嗰個車嘅倒後鏡咧就蒙晒咁樣啊，同埋同時間個車窗即係側邊嘅車窗都會蒙晒咁啊。咁變相如果你有時泊位掉頭嗰啲參考點係喺個倒後鏡度睇嘅話咧，咁就快倒後鏡蒙啊嘛，咁你就變咗有啲難做咯。咁我唔知做唔做到啦，但係其實最理想咧就考試前咧有一日就最理想係你即係練習緊月步嗰陣咧就落雨咯，咁就等你即係儲翻啲經驗啊，落雨都可以練下練到泊車係大概係咩感覺啊，咁等你考試嗰陣冇咁緊張啊，即係考試先嚟第一日落雨去泊月步，我相信你都幾騰雞嘅嗰陣都。咁呢個就係月步啦。咁丙部就首先講下啲路線先啦。咁其實我相信大家都知啦，有大概有6條路線啦，但係有2條係重複㗎啦。咁所以其實係俗稱啦，有4條路線啦，就牛皮沙線、河畔線、多石線同埋銀城線啦。咁其實4條線都揸過之後咧，我個人覺得感覺啊，嗰個條線嘅難度嚟講咧，我就覺得牛皮沙同河畔係差唔多嘅。咁呢兩條線咧，就一條咧就最短，就牛皮沙線就係4條中最短嘅。咁河畔線就係4條之中最長嘅。但係咁點解牛皮沙線咁短都覺得係難咧？就係因為其實要即係駛入嗰個學禁區啊，嗰個牛皮沙嗰個停車場啊。而嗰個牛皮沙停車場咧，我個人覺得都幾麻煩嘅，亦都係相對上比較繁忙少少嘅停車場嚟嘅。咁所以我俾佢嘅難度係都相對上係高咯。即係你考試嗰陣咧，你揸啲未揸過路咧，其實係幾大壓力嘅。我自己覺得。咁河畔線咧，其實就雖然條線長，但係其實嗰個難度我又會覺得冇牛皮沙咁難嘅。咁但個問題係始終條路線長啊嘛。咁你個人咧考試已經好緊張咧，咁條路線長咧有機會多路況啦，多突發嘅情況要處理啦。咁或者你緊張會有啲好低能嘅錯誤做出嚟啦，都未定啦。咁條線長你就有呢啲問題啦，但係好似牛皮沙咁樣，如果條線短咧，你考試好快完咧，你可能即係你就算緊張，你都捱到過去咯。咁呢個就係考牛皮沙嘅好處。咁係啦，咁多石線同銀城線，我自己覺得難度上都係差唔多啦，因為其實你主要係你即係學車嗰陣已經係練到好熟啊。咁所以我覺得冇乜特別啦，普遍比河畔線同牛皮沙線易啊，我覺得。咁而考官最中意考邊條路線咧？我發現啦，即係我留意咗幾個月啦，大概10個人咧，有7個左右啦，都會考牛皮沙嘅。咁有2個左右啦，會考河畔咯。咁剩低嗰個咧就大概應該會考多石咯。銀城咧，其實我係好少聽人講，其實我係冇聽人講話佢考銀城嘅，即係我留意咗幾個月。即係如果有觀眾考銀城線嘅話，即係近呢幾個月考銀城線嘅話，可以留言喺下面 comment 話我知啦。係啊，因為我真係未見過人考銀城啊。無論係問啲同學仔啊，或者係啲教員師傅。咁另外就係因為我發現牛皮沙線同河畔線考嘅機率比較多啦，咁所以我都即使我依家有牌咧，我都特登兜嗰次牛皮沙線同河畔線咧，咁就可以講下一啲當初我喺普通師傅或者響師傅啊、同學仔啊聽到嘅即係考試技巧咁樣，就邊揸邊講咁樣，咁喺影片最後我會 share 出嚟嘅。
咁當大家 pass 咗呢個路試之後呢，咁第一樣嘢就可以申請 P 牌咯。咁 P 牌有兩個方法申請嘅。咁第一個方法就係親身去呢個運輸署度申請啦。咁第二個方法就係經智方便申請啦。咁我當初就係經智方便去申請嘅。咁你喺智方便嗰度呢，搜尋呢個駕駛執照相關服務呢，咁佢就會彈咗個 website 出嚟嘅。咁你就直接喺度篤篤篤咁樣就申請到㗎啦。咁但係如果你係考自動波嘅話，你就記得要剔翻自動波呢個選項咯。即係喺呢個頁面啦，咁你揀翻係私家車或者係棍波啦。咁但係如果你係自動波，你要剔翻呢個選項咯。因為我當初唔記得剔啊，咁就變咗搞咗一輪先申請到咁樣咯。咁喺申請嘅同時呢，你已經可以上呢個職業司機理論課㗎啦。咁就好似係個幾鐘嘅齋上咁樣嘅。咁上完之後就等攞 P 牌啦。咁攞完 P 牌之後呢，就可以同阿 Sir 講話去上呢個長途實習課。咁呢個實習課就係由呢個駕院揸到去香園圍口岸再落返嚟嘅。咁上完之後呢，你就可以直接報埋呢個畢業路試嘅。咁呢個畢業路試呢，個路線係同長途實習課嗰個路線係一模一樣嘅，都係去香園圍口岸跟住再返嚟嘅。咁所以我建議你上完實習課之後，你就盡快安排返個路試咯。咁跟住之後，你就同時間你可以報埋呢個畢業嘅筆試啦。咁佢有25題 MC 嘅，咁我記得好似係啱到17題左右啦。咁你就可以 pass 㗎啦。咁其實好易啊，我記得就呢三個課題呢，就你只要有温呢個道路使用者守則呢，同埋佢嗰陣俾一本簿仔你㗎嘛，有呢個筆試練習嚟㗎嘛。其實做一次咁樣，跟住再去考就 OK 啦，唔使太緊張呢個。咁係啦，咁你合格咗呢個畢業筆試同路試之後呢，咁你就會過幾日就會收到呢個畢業證書喺隻 App 嗰度。跟住之後呢，你就可以自己去呢個持續進修基金網站呢，就申請呢個政府資助嘅。咁你去到呢個網站呢，你其實你 upload 晒教院俾你個 document，跟住填翻啲資料嗰啲呢，跟住之後就等批咁樣咯。咁另外我就係上咗呢個金牌路路通嘅課程啦。咁 overall 我覺得呢個課程有啲貴，但係我都覺得係值得上一堂嘅。因為其實當初我考試同埋揸車我都係揸沙田嘅，我係冇揸過沙田以外嘅地方嘅啫。咁就如果要揸沙田以外嘅地方，我覺得可能有阿 Sir 幫一幫可能會好啲咯。咁其實呢個課程呢，主要就係你去諗下你有咩地方或者路線你係想去嘅。咁就租一架車，跟住之後阿 Sir 就傍住你去咁樣，佢途中佢就教你一啲駕駛上嘅技巧咁樣咯。咁我記得佢可以揀車款嘅，即係好似有萬事得啊、BMW 啊，或者係電車都有得揀嘅。電車好似有 BYD 啊。咁如果你想體驗下揸電車嘅，咁都可以提出嘅。跟住之後上完去完你想去嘅地方之後呢，翻嚟佢就阿 Sir 會教你泊 L 位嘅。咁成個課程就完㗎啦。咁如果大家有諗唔到啲咩地方啊路線想去呢，咁以下就係一啲 suggestion 啦。咁第一樣嘢就係你翻工你條路線係點呢？如果你有興趣揸車翻工嘅，咁你可以叫阿 Sir 傍住你揸條路線翻工咁樣啦。咁另外就係可以經西貢去清水灣啦，因為去西貢嗰條西沙路呢，其實就第一次揸咧可能會有少少驚嘅。咁所以揸西貢都可以熟習下嗰個路嗰個山路係點樣揸。咁九龍啦，咁如果係即係可能九龍啊，你知比較繁忙啲啦。咁大家都可以，如果冇信心嘅話，都可以試下諗下九龍有咩地方，就叫阿 Sir 帶你去嘅。咁如果進取啲呢，激進啲呢，咁甚至乎你可以叫阿 Sir 帶你去呢個大帽山、飛鵝山都得嘅。咁呢個就大膽啲可以試下啦。咁呢個就係我金牌路通嗰日嘅課程，我揸嗰個路線啊，就係我提出嘅。咁就由駕園開始啦，經呢個大埔道啦去九龍，跟住九龍再經呢個龍翔道呢，就去到觀塘將軍澳咁樣嘅。咁將軍澳呢，就再經將南呢去日出康城，跟住之後呢，就再上返西貢咁樣嘅。咁西貢呢，就再經西沙路去返馬鞍山，再去返駕園，咁樣完成咗一個圈嘅。
咁我覺得呢堂都幾刺激好玩嘅，因為呢，其實我係第一次揸呢個大埔道同埋呢個西貢咯。咁呢啲山路呢，其實當初我揸嗰陣都係有啲驚嘅。咁係有阿 Sir 傍住呢，其實係會好好多啊。即係佢教到我嘅係你點樣揸得唔好咁慢，但係又安全咁樣揸咯。因為我嗰陣我一開頭揸就揸得好慢，因為啲山路呢，有時啲關好急呢，咁就開始有少少驚，就好似收慢。咁但係佢就教到我技巧係即係點樣可以安全得嚟又冇咁慢咁樣咯。咁我覺得都學到幾多嘢嗰堂都。咁呢個就係我成個喺沙田駕駛學院去學車嗰個心路歷程啊！咁呢個只係 part one 嚟嘅啫，咁另外就有 part two 嘅打算拍，就係我會講翻呢個牛皮沙線同埋河畔線佢有啲咩注意事項咯。